高先生。喺一個古怪嘅小鎮裏面，住咗一個高到離晒譜嘅怪人，佢叫做高先生。高先生真係好高好高好高，係你見過最高嘅人，甚至係你未見過最高嘅人，因為冇人嘅腿有高先生嘅腿咁長。佢嘅腳踭高過普通人嘅頭殼頂，膝頭哥同啲樹平齊，行一步就好似跨過半條街咁。你有冇見過咁長腿嘅人呢？肯定冇啦，因為呢個小鎮外面嘅人根本都未見過高先生。不過高先生嘅超長腿雖然好威風，但係佢嘅人生就添咗無數嘅麻煩。行路要小心，唔好踩扁花草；入屋要低頭，唔係就撞到天花板。連揾條合身嘅褲都要揾裁縫特別訂做，因為普通布料根本冚唔住佢對腳啊！高先生成日唉聲嘆氣，耷低頭，用一把低沉嘅聲線講：唉，點解我條腿咁長咁長咁長㗎？真係希望佢哋可以短啲，俾我過下普通人嘅生活啦。呢一日，高先生嘅心情特別憂鬱，佢決定出去散散步，順便諗下點樣解決呢個長腿問題。佢着上特製嘅超大草鞋，跨出呢個小鎮，行喺青草上面，輕輕一抬腳就可以跨過一棵大樹，好似踩單車咁輕鬆啊！點知佢正準備再跨過一排矮樹嘅時候，腳下面傳咗一把好細好細嘅聲：嘿，你好啊！高先生低頭周圍望，但係佢太高啦，視線淨係見到個樹頂同埋白雲，揾唔到啲聲音喺邊度嚟。原來嗌佢嗰個係小小先生啊，一個細個腳趾公嘅怪人，啱啱匿咗喺一棵蒲公英嘅下面，用力咁揮佢一對小小嘅手臂。但係小小先生嘅聲音細到好似蚊枝咁，高先生完全聽唔清楚。小小先生急到跳起對腳，用盡力再嗌多一聲：喂，我喺呢度啊！小小先生嘅喊聲勉強就似一隻蜜蜂打乞嗤咁。高先生終於都聽到一絲嘅動靜。佢踎低個人，眯喺對眼，沿住草地一寸一寸咁揾，終於喺蒲公英底下見到小小先生成粒芝麻咁細嘅身影。我係你啊！高先生悶悶不樂咁講，聲音低到似個低音喇叭，仲震到啲蒲公英飛到周圍都係。小小先生惡高個頭望住高先生，見佢一臉苦相，關心咁問：高先生，你點解唔開心啊？係咪有啲咩煩惱呢？高先生嘆咗一口氣，對長腿屈一屈，坐咗喺草地上面，地面震咗一陣。咪就係因為我呢對傻傻嘅長腿咯，太長太麻煩，行路撞到樹，坐低又頂到個頭，連同朋友玩都唔方便。小小先生聽完之後，拍下自己個心口，決定幫高先生打氣。不如我哋一齊去散步啦，行下路，睇下風景，心情會好啲㗎。小善先生興奮咁提議，高先生半信半疑，但見小善先生咁熱情，點點頭，
好啦，試下咯。於是小鎮入面嘅怪誕散步就開始咗啦。話係散步，其實似一場亂晒龍嘅歷險。高先生一步就跨過半個山坡，小小先生喺地上面用佢小小嘅腿搏命跑，好似一隻小老鼠追住長頸鹿咁，跑到氣喘喘，仲要不時跳過啲草根同埋石仔。小小先生嗌：高先生，等埋我啊！高先生回頭一望，見到小小先生已經落後咗成條街，忍唔住苦笑。小小先生，你咁細粒，點跟得上我嘅大步伐啊？小小先生抹抹汗，突然靈機一觸，拍手講：有計！我有個主意啊！佢爬上去高先生嘅草鞋，順住佢嘅長腿爬啊爬，就好似攀石咁樣爬到去高先生嘅膊頭上面，穩穩咁企咗喺上面啊！哈哈，依家我同你一樣高啦，一齊行，冇問題啦！高先生忍唔住笑咗出聲，覺得小小先生嘅創意真係俾到佢一絲嘅溫暖。靠住高先生嘅長腿同埋小小先生嘅乘客模式，佢哋好快就離開咗小鎮，穿過森林，越過山丘，一路行到去陽光燦爛嘅海灘。海灘上面浪花拍岸，海鷗喺天上面盤旋，空氣帶住一陣鹹鹹嘅味道。小小先生喺高先生嘅膊頭上面，好興奮咁嗌：啊，去游水啦！海水好正㗎！佢一跳就跳咗落嚟，去咗淺水區，就好似一粒小石頭濺起咗啲細浪咁。高先生望住無邊嘅大海，搖搖頭：我游唔到，海水要夠深，我先游得㗎。但係以我嘅長腿，行到海中央都未夠深，可能已經行到對面岸啦。小小先生哈哈笑，不停拍啲水，開始游水啦。高先生就坐咗喺沙灘上面，長腿伸直，就嚟去到岸邊。佢嘅表情同佢對腳一樣長，滿面憂鬱咁望住遠處嘅海，自言自語咁：連水都唔游得，呢對腿真係累贅啊！突然之間，有個彈跳嘅身影走咗過嚟，係蘇陽先生啊！蘇陽先生嘅手臂長到好誇張，就好似兩條橡筋咁，成日用嚟擠人。喂，高先生！蘇陽先生笑嘻嘻咁嗌：你點解一面苦瓜乾咁嘅？嚟啦，我擠下你，包你笑到飛起啊！高先生仍然沒精打采咁搖搖頭：多謝你啊，蘇陽先生，但係我唔需要俾人擠啦。我想要嘅係一對冇咁長嘅腳，你對長腳真係令到我好心煩啊！蘇陽先生眨眨眼，揈下佢個長手臂，好樂觀咁講：長腿咁咪點啊？睇下我對長手臂，長到可以擠到隔離村嘅人啊！長有長嘅好處啊嘛！哈哈哈哈！佢一邊笑一邊彈走咗，沿路都揾人接，連海鷗都俾佢嚇走咗幾隻啊！高先生仲喺度沉思。突然又出現咗另外一個人啦，原來係八卦先生啊！八卦先生個鼻哥尖到成個三角形咁，成日喺度問嚟問去，咩都鍾意八卦。高先生，點解你坐咗喺度扮詩人啊？有啲咩煩惱啊？八卦先生好奇咁問，將佢個鼻周圍喺空氣索下索下。高先生嘆氣。
係我條腿啊，太長太麻煩啦，行路撞樹，坐低頂頭，依家連游水都唔得啊！八卦先生哈哈大笑，個鼻一揈，長腿又點啊？我個鼻仲長啊，但係長鼻最好啊，可以霸盡天下所有事。佢好得戚咁樣離開，個鼻一路聞住沙灘嘅背後，繼續揾秘密。過咗一陣，又有一個人過嚟啦，原來係貪食先生啊！佢個大肚腩圓到成個南瓜咁，行路嘅時候搖下搖下。喂，高先生，貪食先生舐下個嘴，又講啦：點解你咁嘅樣㗎？講嚟俾我聽下，有咩唔開心啊？高先生無奈咁答：係我條長腿啊，太長太大，成日添麻煩俾我。貪食先生拍下自己個大肚腩，笑到肚皮震啊！哈哈哈，長腿有咩問題？你睇我個肚腩仲大啦，大肚腩最好啊，裝得落好多食物嘅。貪食先生一邊舐舐嘴，一邊去揾嘢食，仲順手拎咗海邊嘅椰子食添。高先生獨自坐咗喺沙灘，細心諗素養先生對長手臂，八卦先生個長鼻哥，仲有貪食先生嘅大肚腩。佢哋呢啲怪病同自己嘅長腿其實差唔多啫，但係點解佢哋咁開心嘅？佢就開始諗啦。素養先生嘅長手臂可以氹人笑，八卦先生嘅長鼻哥可以揾樂趣，而貪食先生用佢嘅大肚腩可以享受美食。佢望住自己嘅長腿，嘴角微微向上，自言自語咁話：或者長腿都有佢嘅好處呢？高先生越諗越開心，個嘴變咗一個大笑容，終於哈哈大笑出聲，震到沙灘上嘅螃蟹都縮返入窿啊！佢低頭望住自己對長腳，呢對曾經嫌棄嘅麻煩，突然變得好順眼。長腿最好，行路快，跨山跨海冇難度。佢一下跳咗起身，拍下啲沙，返屋企。高先生一步跨過沙灘，一步跨過山丘，唔使幾分鐘就行咗40里嘅路，返到去自己屋企。佢推開自己道門，好開心咁嗌：長腿萬歲！仲順手幫鄰居摘咗樹頂嘅椰子做晚餐。與此同時，小小先生喺海灘游完水，爬返上岸，抹下身上面嘅海水，望住遠處嘅小鎮屋企，傻傻咁問自己：點樣返屋企啊？佢嘅小小腿一步淨係行到半寸，但係屋企喺40里外啊！小小先生好無奈，開始踏上漫長嘅路途。一步一步喺草地上爬，時不時仲要躲過路邊嘅螞蟻同甲蟲添啊！呢場海邊散步已經係好耐之前嘅事啦。小小先生行啊行，經過森林、山丘、河流，終於喺琴日拖住一身疲累嘅屋企返到屋企。佢推開小小嘅門，喘住氣笑。40里點都俾我行返嚟啦！哈哈哈。而高先生一早就喺屋企食咗10個椰子，望住個天空，計劃下一次嘅長腿冒險。